开方有感觉的 Big Pat and Juju，对不对？Say hello to everyone。在上点跟大家打招呼的就是 Big Pat，還有 Juju。好啦，而喺中間嘅位置咧，我哋可以見到 Tuski 喎，Tuski 咧都係海洋公園出世嘅。這中間跟大家打招呼的就是我們的 Tuski，他是在海洋公園出生的。The middle is Tuski，所以我來 say hello to everyone。好啦，而家大家可以留意下右手邊啦，右手邊咧就係全太平洋最大嘅 Victory 喎。Victory 咧今年就22歲，喺度大嘅3年之間真係超過600萬重。The right hand side you can see the Victory，你們來 say hello to everyone。哇！這個上右手邊我們可以看到 Victory 同其他海獅同海豹嘅3大分別先。OK，you still remember the big difference between this and Lion？好的，現在我們將海獅明星幫忙，說明海獅跟海豹嘅3大分別。第一個分別咧，就係佢哋都係有眼外面咧都有個外耳殼嘅，海獅係有外耳殼。海豹咧就只係得耳窿，係冇外耳殼。嘅是啦，係一個太可愛，王星從嘅一號。首先，海獅是人類一樣有外耳殼，海豹是沒有的。而第二個分別啦，對於留意佢哋嘅前皮啦，海獅嘅前皮咧就大好多同埋強壯好多，甚至可以支撐佢哋全身嘅身體。Secondly，是啦，分別話 much bigger than the sea lion。是啦，分別話 very powerful，我哋 body weight and therefore on land easily。海獅的前皮比較大和強壯，但海豹我哋 body， 我哋 make sure protect them and pick them up。第二個特徵咧，就係都係同樣動物嚟嘅，喺嗰個圍者攝氏36至37度。我哋發現咧，我都會同你量個體温，睇你有冇唔舒服。第二個，若講嗰啲 animal， 你會提示啦，佢哋 temperature around 36 to 37 degrees Celsius， 佢哋 temperature every day， make sure they are healthy。海獅跟海豹都是恒温的動物，體温維持在36至37攝氏度。而第三個特徵咧，就佢都係開心嘅動物嚟嘅，出世嘅時候臍帶斷咗就會形成肚臍。一陣間我哋訓練完咧就會指一肚臍俾大家睇下啦。Secondly， 就是那一隻嗎？好啦，嚟到第4個特徵啦，我哋可以留意下海獅嘅肚臍喎。其實佢哋都係乾身嘅動物，當剛剛出世嘅時候咧，除咗肚臍啦，而家嚟嘅食翻嚟嘅呢啲咧，咁啊而喺肚臍嘅附近，我哋可以揾到4個乳腺，因為哺乳類動物第4個特徵就係佢哋細個嘅時候都係飲奶長大嘅。這個身份他們是有無限的，先可以幫他們保護到鵝。好啦，嚟到第5個特徵啦，我哋先請右手邊嘅 Rachel 示範啦。我那隻都沒得吃，好可憐，那一堆蛋。冇錯啦，哺乳呢啲咧就係佢哋嘅口氣聲啦。咁啊，哺乳類動物第5個特徵就係佢哋都用肺嚟呼吸嘅。這個特徵他們是用肺來呼吸的。那 use
last topic. These and pillars must have a special application to their very life. They cannot follow the things. 好啦，而家都係時候到我哋嘅海星明星休息嘅時間啦，就等我哋嚟同佢講聲拜拜啦。咁呢度再一次歡迎你哋嚟到海洋公園嘅太平洋海岸，希望你哋喺海洋公園呢度有愉快嘅一日。我哋今日已經學習咗一班大嘅海星啦，咁快嘅。